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會去南頭古城嗰邊，依家喺福田口岸，全程係45分鐘左右。依家去搭地鐵，喺會展中心呢度落車。依家係轉乘1號線，搭到桃園站落車，車門即將關閉，慎防夾生。跟住再轉乘12號線，搭多一個站就到啦。喺 C 出口呢邊出嚟，C 出口出嚟直行就到。呢度會見到有個關帝廟喺度，隔離就係南頭古城。入咗古城之後，要向前一直行，因為呢條係主街嚟。因為呢度係網紅打卡點嚟，所以可以見到好多人喺度影相。前面呢個3叉路口係分界點嚟，往左行就係中山公園。依家往頭先個3叉路口嘅右手邊行。行入嚟睇下。哇！嚇我一跳，無啦啦有個人喺度嘅。前面就係出口啦，依家我哋要掉頭行返去。呢度就係3叉口個左手邊啦。依家我哋會向左手邊一直行。
跟住就係見到中山公園啦。呢個環境好好啊，感覺好舒服。呢度有個紀念碑喺度。就是嘛，所以說還是這個。呢條路要一直行，不過其實都唔係特別遠，大概可能800米度去到荷蘭小鎮嗰邊。記得沿住呢條小路行落去喎，唔好行錯咗方向。依家我哋要行去前面天橋嗰邊。一起坐電梯。呢度都幾靚下。天橋落嚟之後就一直行，跟住就會見到荷蘭花卉小鎮啦。呢度有好多花花草草賣，同埋價錢都好平。有冇見到前面呢個衫啊？記得畀個 like 我。前面有個大風車，影相應該好出片。好想喺呢度釣魚，不過呢度應該冇咩魚。有條友匿喺嗰度直播。而家行返去。
行完啦，依家準備去食飯。如果想食飯，可以打滴滴去附近嘅歡樂頌嗰邊食。歡樂頌離荷蘭花卉小鎮係有1.5公里嘅距離，建議你哋打滴滴咯。如果唔喺度食飯，想返屋企嘅話，建議都係打滴滴去地鐵站，因為呢度離地鐵站都幾遠。呢條路直行就係大山地鐵站啦。去地鐵站途中有條街就係南頭街啦。呢條南頭街有好多食肆開喺度。前面就係歡樂頌啦。呢個商場上面都有好多嘢食，不過我冇行上去買杯運果汁飲下。你要喝打包呢？打包謝謝。打包是嗎？好。你好，您拿好了，请慢用。謝謝。因為想食燒烤，依家行返去南頭街，嗰邊有間破店肥蝦燒烤。到咗啦！食完啦，監察埋單168。依家行去搭地鐵返福田口岸嗰邊。到咗啦，呢期視頻到呢度就完結啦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